肺癌其實有很多不同的成因的，但最重要就是食煙啦。在很多的研究裏面都確定了是跟患肺癌是有關的。另一個這幾年我們都發覺了家族一些的病史呢，也都是可能令到個別人士他們患肺癌的機會高一點。至於其他的也都包括一些環境的因素啦，譬如曾經接受放射治療啊、輻射的影響啦，或者是暴露過在一些環境因素，譬如是石棉啦，或者是冬氣啦，或者一些重金屬咁樣嘅。咁至於其他生活嘅一啲習慣啦，譬如飲酒啦、過重啦、少運動啦，或者唔係均衡嘅飲食咧，都係一啲原因嚟嘅。其實好多嘅肺癌喺早期嘅時間咧係冇乜症狀嘅。咁亦都點解呢？好多時唔能夠及早發現嘅。咁啊，當個腫瘤仲係喺肺裏面嘅時候呢，病人可能完全冇感覺啦，直到佢刺激個氣管啊，或者氣管裏面引起一啲變化嘅時間呢，病人可能會有咳嗽啦，痰有帶血啦，再嚴重啲嘅時候，胸部可能會覺得痛，或者係會有氣喘，譬如係肺積水啊，或者影響到氣管嘅。咁當個腫瘤再侵蝕深啲或者旁邊嘅組織嘅時候，可能引起聲沙啦。如果壓住啲大嘅血管，可能引起面腫啊咁樣嘅。咁當佢去到其他器官，譬如骨頭，可能就會有痛啦，甚至骨折。如果喺肝嗰度，可能肚脹啊或者肝嘅功能即係受損啦，引起黃疸啦。咁譬如亦都可能擴散上腦部，引起手腳動作唔能夠好靈活，或者係引起麻痹呢一啲嘅。不過其實最緊要都係當發覺身體有咩毛病嘅時候，盡快揾醫生去檢查，及早發現。其實要減低肺癌嘅風險咧，第一就當然係戒煙啦。我哋知道食煙係一個好容易可以處理避免嘅情況，而係真係可以好有效減低肺癌嘅。食煙嘅人其實係有幾十倍患到肺癌的風險。另一個當然就是從生活着手，多些運動、健康飲食、都可以避免。另外就是如果想早些發現，如果在風險高的呢，其實現在都研究就是說做一些定期的低劑量的胸部的電腦掃描，其實可以及早發現，而早期發現呢治好機會是非常之高的。另外呢就是一類的人就是說，如果家族裏面很多患有這些肺癌的話，譬如只是親屬、兄弟、姊妹、父母的話，也都可以請他的家庭醫生或者胸肺科醫生定期安排這些掃描，就可以及早發現。其實當醫生懷疑是肺癌的話，第一步就要確定那個病是不是真是癌症，第二就做分期了。咁醫生可能就係會做多一啲嘅檢查啦，譬如電腦掃描啦、正電子掃描啦、驗血啦，確定個腫瘤嘅範圍同埋大細。第二咧就都好大機會做一啲活檢啦，所謂攞啲組織出嚟確定佢係屬於咩種類。因為肺癌可以係小細胞癌、非小細胞癌、腺癌裏面亦都可以係鱗狀表皮癌，每一個嘅治療都有多多少少唔同嘅。咁另外就會係考慮做一啲可能係基因啦，或者一啲分子嘅檢查，因為而家好多我哋所謂個人化嘅治療咧，都係需要針對佢呢啲可能用到除咗化療以外，或者係標靶藥啊、免疫治療咁樣嘅。咁如果確定咗係屬於比較早期嘅肺癌咧，主要嘅治療都係切除啦，或者局部嘅處理嘅。當個腫瘤仍然喺局部範圍，冇影響譬如胸膜啊、淋巴或者其他器官嘅時候咧，最好的辦法就是做切除的手術。有部分病人可能因為身體的原因或者是其他理由就不能夠做手術的話，都會考慮做一些局部高劑量精準的放射治療，都可以達到接近手術的效果的。當然在治療的時候，我們都會在旁邊拿其他的組織確定有沒有淋巴擴散。假設個病人不是很早期了，我們就要根據他的病情分期來到是會診去決定什麼是他最適合的方案。這個年代我們都所謂做一些叫做個人化的治療了。如果手術仍然可能做，不過風險高的話呢，我們可能在手術的前或者後加上其他輔助治療，包括是化療啦、
標靶治療啦、免疫治療啦，或者放射治療嘅。有啲病人可能我哋最後建議佢手術前做化療、免疫治療或者標靶治療，縮細腫瘤再做手術，之後再加其他治療。亦都可能係先做手術之後再做化療啦，或者其他針對性嘅治療。有啲病人可能雖然屬於中後期，但係都唔能夠做手術，我哋可能做放射線治療，加埋化療同步，或者再加上其他嘅輔助治療。有啲病人到佢發覺嘅時候已經比較後期啦，譬如第四期擴散咗去其他器官，咁我哋嘅目的都係控制，睇佢嗰個病嘅種類啦，或者係有冇一啲標靶免疫治療可以用咧，我哋就會同佢去嘗試用藥物去控制嘅。咁啊，雖然係第四期，而而家新一代嘅治療咧，亦都有啲病人可以控制得好好啦，好多年都有能夠過一個正常嘅生活嘅。